大家好嚇！今日咧，我哋就住中秋節咧有個燈謎嘅大會喎。咁呢個搞燈謎大會咧，其實咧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咧，即係中秋節係我哋一家團聚嘅一個好重要嘅節日。咁咧，同學仔咧翻去到屋企人歡聚之前咧，都可以喺呢度咧同我嘅同學咧一齊去到共同努力，去到答一啲嘅題目。咁咧當然啦，呢啲嘅歇後語啊，或者呢啲嘅成語咧，都係要動動腦筋啦，有啲橫向思維啦。一個解唔到唔緊要，大家一齊共同努力咧，就可以答得到噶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希望唐斌南咧就好似個家庭咁，同學咧喺度咧好開心咁樣快樂咁樣成長嘅。中秋嘅燈籠唔單止係我哋節日嘅裝飾，仲係我哋中國嘅文化。佢凝聚咗手工藝同埋民族同埋有團圓嘅意思。並且燈籠嘅製作已經被列入咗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，代表呢個有重要嘅歷史同埋文化價值，應該我哋去共同傳承。咦，謝上華，猜燈謎喎，江河的盡頭咩嚟㗎？江河的盡頭可能係同我哋班主任劉開立老師有關啊，海字啊嘛。今年咧學校除咗喺禮堂裏邊咧有搞呢個中秋節嘅燈謎活動之外咧，都有一個新嘗試，就係咧喺每一班嘅門口度咧掛上一個燈籠啦，同埋一個嘅燈謎嘅。咁呢個燈謎咧其實都同每一班裏邊嘅班主任嘅名稱相關。咁我哋希望咁樣做咧。令到同學仔可以更加有興趣出嚟去了解啊，究竟呢個燈謎同班主任嘅關係啦，同埋咧希望可以做到班風凝聚力，增強同學仔同埋老師之間嘅關係。